你哋好，歡迎大家去收睇做 N 的療愈星球頻道啊！多謝你哋嘅支持、訂閱、收看。今日係2026年4月24號星期五。呢一條影片我係去呢個食早餐，由筲箕灣呢就行去西灣河，喺一間冰室，個名叫做百利冰室。相信住喺東區嘅網友呢，都可能會熟悉呢一間嘅冰室，又可能食過，又可能未食過。由筲箕灣行去西灣河呢條路呢，大約係10零分鐘到啦，就當晨運呢個時間呢係6:08啊嚇，朝頭早6:08。而呢一間嘅冰室呢，其實都好有歷史㗎啦。1964年開業呢一間嘅百利冰室啦。嗱，根據網上呢就話呢，冰室第二代老闆啊，波叔啊，潮州人啊，韓少波啊，波叔嘅老豆啦，來港呢就投靠呢個親戚，後來啊儲錢啊開呢一間嘅百利冰室。咁啊，波叔咧亦都係至少去幫手啦嚇，亦都咧擁有過咧曾經咧係6、7架咧名車跑車啊嚇。咁啊，同朋友去經營啲卡拉 OK 啊。最後咧，波叔咧就堅守咧父親咧傳下來嘅味道，同埋食品出品嘅質素。奶茶咧係用上等茶葉啦，加黑白奶去沖製啊。而通粉咧，哇，通粉嘅湯底咧係用一罐嘅金寶雞湯製作，咁所以咧個味道咧係非常濃郁啊！嗱，而家咧影片咧我就係去呢間啦。嗱，呢一間百利冰室轉左，嗱，左邊呢一間係啦，金黃色嘅鋪頭，佢嘅招牌咧就係沙翁啊吓，咁啊大家唔知有冇食過啦？主要都係可能係做下街坊生意啊、遊客生意啊。咁我咧就嗌咗個早餐啦，哇6點呢個40分去啦，哇！知唔知道大家係坐滿晒人嘅，兩邊嘅卡位咧係已經坐滿晒，我自己咧就坐中間嗰張圓台，咁而圓台咧對面有個男人啊，咁啊唔方便去拍片啦，費事影到人啦，咁我亦都影咗啲相啦，專心去食呢個早餐，奶茶加呢個餐肉通粉，餐肉通粉咧係有2件嘅。而且咧味道係唔錯嘅，呢個係啊，因為咧其實我自己本身咧都唔係嚟一次噶啦，其實間中我都有嚟噶。其實 keep 住咧都有熟客嚟幫襯，一路食咧一路有人入嚟啊。到我食完咧，大概都係可能係7點鐘啊。咁亦都啦係保持咗一個嘅水準啊，食咁多次。6點半開，咁我6點8到去到啦，所以咧兩邊卡位係坐滿晒人，咁賣單咧就係40蚊嘅，係啦40蚊嘅，因為我加咗個多士加1蚊。食完呢，跟住我就係去邊呢？我就行去泰安樓，因為咧其實都落緊雨，咁好彩咧都唔係話好大雨啦。而泰安樓咧，其實朝頭早咧係好多鋪頭都未開噶，咁多數咧都係可能係中午啦、下晝啦或者夜晚先開，咁所以咧朝頭早咧去呢個泰安樓嘅話咧，就係會寧靜啲嘅。咁我都係去泰安樓，純粹係買乜嘢呢？就係買佢嘅蛋撻啊！因為咧泰安樓咧一間嘅餅店啦，佢一啲嘅麵包啊、蛋糕啊係非常之傳統啦。咁而好有特色啦。買咗2個蛋撻咧就翻屋企，咁啊留翻啦，中午啦食嘅。咁呢一條影片咧，我之後咧都有拍低我喺屋企食蛋撻嘅過程。咁大家可以臨最尾去睇下啦，咁啊亦都咧可以咧最後咧俾個讚好啦、留言啦。嗱，百利冰室咧都 keep 住個水準啊，水準係穩定嘅。但係你問我咧晏晝咧有冇食佢啲午餐咧？我係冇啊，係啊冇食到。我朝頭早有嘅。嗱，呢一間啦金華餅店，望下門口咧係好多蛋糕、麵包，而好有特色嘅。可以講呢話呢係港島區5大係最好食嘅蛋撻嚟㗎啦，呢個係非常之出名，因為有嗰個蛋啊，同埋嗰個奶味啊、牛油味嗰個好香啊。頭先呢，嗰間冰室呢，大家有冇幫襯過呢？係西灣河嗰間嚟嘅。
西灣河嘅屬於。如果你喺西灣河咧地鐵站咧出咧，西灣河文娛中心啦，咁啊向呢個筲箕灣方向行咧，大約可能行5分鐘到啦，3-4分鐘啦，你就會望到噶啦。喺對面西灣河文娛中心對面嘅馬路向筲箕灣方向就會見到。而泰安樓咧有啲嘅鋪頭啦，林記車仔麵，跟住見到娥姐粉果，好多嘅小食。見到呢一間麻辣燙咧，哇！我見到好正喎，花膠湯嗰個，跟住望到啲地產啊，泰安樓係啊，原來個租12,000啊，哇！加咗好多啊！以前咧好耐之前咧，當然係冇咁貴啦。有一個炸雞髀、檸檬茶、蛋記、長洲糯米糍雞仔、雞蛋仔、美姐糖水，有馳名嘅渣渣。呢間有冇食過啊？呢間我冇食過呢間。朝頭早咧係寧靜啲噶啦，純粹係影下，即係一路行一路拍下片，影下啦。咁咧就望到啦，好多一啲嘅街坊啦、市民啦，咁就可能係返工啦，咁啊會沿途經入嚟呢個位置，因為泰安樓咧其實都好多出口位嘅，係啦，萬寧又有。文具店又有，影印鋪又有。嗱，呢一間咧麻辣燙咧，我下次試下食呢間先。我見到有個豬雜湯啊，40零蚊，花膠就貴少少，但係都正嘅。嗱，而家前面咧都好多一啲嘅夾公仔機啦，夾公仔機以前冇呢啲嘅，以前好耐 N 年前冇呢啲夾公仔機。亦都有一啲嘅西醫啦，望到有啲西醫嘅鋪頭啦。大家有冇嚟過呢個泰安樓呢？嗱，你住喺東區呢，都會可能真係住喺西灣河啊、筲箕灣啊，都可能會係必經呢個嘅地方。可能夜晚啊，食下宵夜啊。我記得夜晚呢，以前呢都買過返屋企食嘅。車仔炒嗰啲好似三絲炒奶咁樣嘅，好正嘅嗰間都，好有鑊氣，好有水準。林記車仔麵我都有食過，係啊，都好正，好好味，係啊。當然啦，而家就開咗好多嘅鋪頭啦。如果你哋食開泰安樓咧，就邊一間咧都可以去留言喎。啊，好似話沙爹佬咧，有間沙爹佬咧結業喎，嗰間我未食過喎，嗰間你哋有冇食過咧？咁不妨咧都可以去留言啦。同埋今朝就落雨咯，係啊，個天氣都開始又涼翻啦。咁大家咧可能咧都要係着翻件薄嘅外套啦。呢幾日可能個天氣都會係會有啲微雨啦，咁所以可能要帶遮啦。最後咧，我兜咗個圈啦，咁又去咗呢一間嘅金華餅店咧，就買咗2個蛋撻翻去食，一個蛋撻6蚊，然後我買咗2個就12蚊。最後就買咗2個蛋撻，咁咧就準備食呢個蛋撻啦。我咧都係中午食嘅。雖然呢個蛋撻唔係熱啦，但係好食，真係好食。大家咧都可以經過可以買個蛋撻嚟試下，或者同其他一啲嘅餅店去比較下啦。到嚟啦！咁最後咧就多謝你哋分享啦，希望你哋可以留言讚好，多謝晒你哋每一位收看。係咪啊？又嚟啦！好味啊！個蛋撻個皮同中間係好分明嘅，係啦。裡面嗰個蛋撻個心咧，好有蛋香味，同埋佢入面係好，即係唔係乾真真咁樣㗎，係好濕潤咁樣，OK 嘅。整體嚟講，好食，好食。
呢個好食，6蚊一個，買2個12蚊 OK。係有啲乾雜嘅，去中間嗰個蛋心，即係嗰個蛋撻裡面嗰個黃色嗰個位置 OK 嘅。我俾少少，俾俾少少俾柴犬食個邊嗱，成日聞到有香味就食，舐晒係咪啊？中間就唔俾佢食噶啦，係個邊咯，係個邊就會俾佢食咯。唔好食咁多，食少少啫，少少啫，脆脆啦，啲邊少少咋，冇啦，係咁多咋，冇得俾你食咁多啊！好味喎呢個，係啊，即係佢入面好似流心啊，應該咁講，流心啊，正喎，OK 喎，好食啊！真係好食啊，係咪啊？找喎真係好味啊！佢次次都係咁啊，一聞到有啲香嘢咧，上次又係食個韭菜餅咧，又找喎，即係想食咯，真係好味 ，OK， 唔加，good。咩啊？又想要啊？係咪真係好想食啊？嗱，係咪啊？找我少少啦。試下唔俾佢食，睇下咩反應先。嗱，係咪啊？不停找我㗎，因為佢知道呢件係好嘢，咁佢就會食㗎啦。有啲咧，佢唔食㗎，佢聞到佢都唔睺啊！真係知啲，佢真係識食啊！呢隻狗少少啦，過下癮啦。冇啦，食少少咋。拜拜啦，食完啦。